喂，大家好，我係入到嚟呢個 LBSG 入邊玩PVP 嘅遊戲啦。咁今日有我嘅朋友參與係邊個呢？係見唔到嘅，係見唔到佢嘅，但係我同大家講就係叻阿 boss 啦。佢就喺我隔離，但係應該就喺我隔離，佢就係同我玩 Skype 生存嗰個。玩啦！喂，有啲箱咧，啲箱呢？箱咧，箱喺邊啊？見唔到有箱嘅，邊度有箱？喂，佢喺側邊啊，喺棵樹隔離啊。你見唔見到我而家？見到。終於見到。喂，啲人知道啲箱喺邊，我唔知喎而家。反而我蝕底喎。係啊，快啊！你俾人。喂，點解我冇咁多機我度嘅？我滿機嗰度喎。得翻4，我扣咗4格啦，好冇？殺咗。邊個打我？邊個打我？你後面。食屎食屎！食屎仔，我打咗佢喎。你走咯好力啊！哇，又有人打我，哇！又殺咗一件。又殺咗一件啦。邊個喺後面打我？偷襲我咁賤㗎！有人打你。有冇食物啊你？我都冇喎，你係 spawn 我。啲人喺 spawn 嗰度仲打緊，衝啊！啲人。徒手打。觀眾有冇睇玩呢個 show？哇！咩料啊？唔知觀眾有冇玩呢個 show？知道佢好多筆。我想話俾你知呢個，喂喂！做咩？你拎咗喺度。拎咗，拎咗好緊要。我輕咗機，我行唔到過嚟啊！喂，嗱係有人係咁喺度打我，係咁影到咩料啊？好鬼筆。邊個打？有冇食物啊？見唔見到我？見到。有蛋糕啦，不過食唔到喎好似。終於有食物，天！玩呢個箱係要打爛啲箱先可以攞到喎，唔知點解。不到。喂，有人！小心佢偷襲你。哦。想 team 喎，但係俾人殺。唔好理佢啦。你有冇咩好嘅裝？你有冇鎖鏈腳？你唔着鐵鞋嘅？着咗啦。見唔到你着喎。係咩？喺邊度讀書？我揾到一個鑽石。唔好意思。你喐下，冇問題。最後自己喺嗰邊。又揾到一個，有鎖鏈空格喎呢度。攞啊！係啊，玩呢個箱差唔多都係嘢食啫嘛。我有鎖鏈裝。喂，啲箱應該俾我哋執晒。玩呢個箱我最熟。俾我睇下你除咗咩裝？應該係鐵頭盔，喂，唔係啊嘛。可能睇唔到人哋着咩裝嘅。我有鑽石1粒。睇唔睇到？我 chest review。有啊。鐵空格，仲有垃圾用唔到嘅打火石。唔理啦。有鐵空格。係啊。我啲箱彈翻落係咁。
今場我哋贏硬啦，其實。好明顯啦，我哋兩個都係咁勁。誒，可唔可以整把鐵劍俾我？整把鐵劍俾我。哦，好叻嘅，係變翻做你非常之叻嘅。係我合唔到嘅，我掉啲嘢俾你啊！你擺落箱裏面。算啦，我擺落呢度。入去咯。有人浸死咗。浸死！啊，得翻3個人啦。你可以合唔到，我有個 Caesar。合唔到鐵劍喎。係咩？你合唔到嘅 Caesar JDJ。咁你掉翻，咁你擺翻啲嘢落箱俾我。有個 Caesar JDJ 殺咗人。喂？咩啊？點解我啲裝會變咗咁樣嘅？我擺落去啦。不如做咩要呢度咁樣咧？我哋出發去揾個 Caesar JDJ。點解我啲裝會係咁喺度彈翻㗎？因為我而家着緊咩裝咧？我想。有冇鐵裝啊？我而家着。喂！喂，你後面有。喂，邊個打我？你後面有個。Caesar JDJ。喂，唔好死，唔好死。冇事。哦。死埋。冇問題。呢就嚟死喎。係啊。食嘢。食蛋糕啦，我哋。蛋糕會食唔到喎。如果我朋友喺呢個時候一嘢打死我嘅話，我就會 GG 嘅。食到喎蛋糕而家。咩啊？我頭先食生豬肉啫，唔係生牛肉啫。有冇第二粒鑽石？揾到一粒鑽石就得㗎。剩翻 1 minute 喎，但係。一開頭合到鑽石見到機其實。係咯，基本上如果你技術好嘅話就贏硬。技術唔太差已經都贏硬。即係唔好好似啲低 B 仔咁咧，用鑽劍都打唔過個鐵劍。你得翻我哋啦。係啊。但係補唔到血嘅問題而家。我補唔到血，唔知點解。咁點啊？我哋而家就扮我喺度食緊嘢啦。咁樣。食緊嘢。食緊嘢咯。哇！點解可以見到呢啲咁嘅樹嘅？好似因為佢係 spawn 點上面㗎嘛。試下我用第3人稱打唔打到你先？打唔到喎。如果我教翻呢個咧？係好啦，你幾多血啊？仲有，不如我打到你得翻格半，跟住我哋再 PVP 啦。拳頭 PVP 我哋打。除裝。其實你見唔見到我除咗裝？見到。咁而家一定要除咗裝咁樣先冇問題。講咩筆咗？抌啲裝我用鈪啊，同埋用拳頭打我哋。哦。做咩啊？我都好似。喂，抌唔到喎。9輛菜以前掉到。
嘢食都冇，喂你着住對鞋嘅，你着住對鞋定係？係咩？係。唉，算啦，仲着住，得咗。就咁打啦。我唔夠打咯，打你睇翻夾盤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唔好係咁打。喂，我咁得唔得咁啊痛嘅，喂，用拳頭打翻，逐格扣。差唔多啦，再打多你幾下，得你話俾我知。打多下夠啦。略一格半喎。再打一下。打多下。死！喂死啊！唔打啦。OK，咁得啦。我哋抌咗令我哋空手先。打啦！你叫啲棒打，你叫啲棒打就得。得啦。好啦，3、2、1打。哇！會滿血，好正。你冇血嘅咩？你冇血㗎？喂，你冇血嘅咩？咁久？冇血啦！我冇血啦！好久啊！各位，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嘅《Hunger Games》。跟住切腳鏡。切乜嘢啊？係我贏咗啦！冇血先贏啊！希望大家唔係中意你已經死咗呢一輯嘅《Hunger Games》。切腳鏡。就就下次再切過啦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